大家好，今日咧我為大家介紹紅燒魚。我哋睇下材料啊，鯇魚1斤，豆腐有3件，切開去半寸厚1件。咁冬菇咧，我哋發好咗嘅就1開2，有啲洋葱啦、紅椒啦，我哋切開一件件。咁樣料頭咧，我哋有蒜頭6粒，切片啊。薑咧就有10片，紅葱頭咧4粒，我哋都係切片嘅。就有啲糖芹啦，仲有啲葱啊、芫茜啊，就適量嘅。咁啲調味料咧，我哋有糖啊、生粉啊、生抽啊、老抽啊，我哋校色嘅。就有啲雞粉嘅。咁鯇魚咧，我哋咧就係俾1湯匙嘅生抽，半茶匙嘅胡椒粉，仲有2湯匙嘅酒醂，醃一醃去，醃半小時。俾2茶匙嘅生粉落去撈一撈啲魚啦。等佢煎上嚟咧就硬淨啲，同埋咧煮起上嚟咧唔會容易散。隻鑊燒紅咗，我哋俾2湯匙嘅油落去，然後將啲撈好咗嘅魚咧就魚皮向下擺落去煎。咁咧等啲定咗，等個魚身定型，煎到全部金黃色，然後將佢全部夾起晒。燒紅隻鑊，咁我哋俾2茶匙嘅油落去，擺啲冬菇片啊、洋葱片啊，將佢爆下，爆半分鐘，我哋就將佢畢上嚟啦。跟住再俾多2茶匙嘅油落去，我哋就爆啲料頭啦。咁咧，我哋俾啲薑片落去，爆香咗薑片先，因為呢啲都係魚嚟嘅，所以又俾多少少嘅薑片嘅。咁跟住又俾啲紅葱頭啊、蒜片啊，咁落去爆炒下佢先，等啲香味出嚟啊！真係好香嘅。如果中意食辣嘅，可以俾1隻辣椒落去。而家我哋倒啲紅椒啊落去，同埋啲糖芹落去一齊爆炒，約莫爆炒佢半分鐘，咁咧就可以畢起佢上嚟噶啦。將啲魚咧回翻隻鑊度，咁我哋咧就要俾啲紅燒汁落去。紅燒汁裡面有2茶匙嘅生抽啦，1茶匙嘅老抽，2茶匙嘅糖，1碗水。咁我哋而家加埋啲冬菇片啊，同埋啲豆腐片啊落去一齊煮啊。喺鑊邊灒1湯匙嘅酒落去，等佢香啲。好啦，冚埋蓋煮去2分鐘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又擺埋啲爆好咗嘅料頭落去，煮一煮佢。記住唔好咁大力咁樣兜佢噃。用1茶匙嘅生粉，2湯匙嘅水埋一埋個芡。呢個時候我哋放埋啲芫茜葱落去啦，啲芫茜留翻少少嚟裝飾。再放埋啲麻油落去，等佢香啲，咁就煮完㗎啦。熱辣辣、暖粒粒嘅紅燒魚，真係好啱而家冬天食㗎。希望你哋鍾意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